我哋一齊返學。我哋一齊返學。我同爸爸媽媽一齊住。我同爸爸媽媽一齊住。佢哋一齊咗好耐。佢哋一齊咗好耐。不如一齊學廣東話。不如一齊學廣東話。我唔想同佢一齊。我唔想同佢一齊。我哋一齊努力。我哋一齊努力。呢個月我會同男朋友一齊去韓國睇演唱會。呢個月我會同男朋友一齊去韓國睇演唱會。住好耐。不如努力。會韓國演唱會。